大家好，今日就同大家講一下早排10月頭開始問大家收集意見嘅一份 Generative AI 問卷，咁就訪問下大家各位 Concept 朋友，喺使用 Generative AI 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咁啊，總共收到60份嘅 response，咁我哋就講下個 response，咁有啲乜嘢分析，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咁啊，主要嘅答題嘅人啦，就係30幾到40宗啦，咁就符合翻 Facebook 嗰個年齡分佈啦，因為 Facebook 主要用戶都係30零40歲，咁啊 Thread 嗰啲就少啲啦，咁 Thread 都有聲嘅，不過 Thread 嘅反應冇咁好。女性咧就佔差唔多75%，咁都合乎我哋嘅比例啦。咁男女比例就係、女性就係1:4咁樣樣啦。Years of experience 咁就1到15年都有嘅，咁你當拎個中位數就係有幾年嘅 concept 經驗嘅朋友會填啦。In-house 啊，同埋呢個 firm 嘅同朋友咧就各佔一半到啦。NGO 比較少啲，因為 NGO 嘅職位都比較少。咁就關於使用 generative AI 公司個 IT policy 有冇禁止大家使用咧？咁有90成嘅受訪者，即係54個人啦，都話冇禁止嘅。有7%啦，幾個人啦就係話全面禁止去用生成式 AI 嘅。咁有3%嘅朋友就話有局部去禁止啊，即係2位啊。咁呢下面呢條題目問嘅時候問得唔係幾好嘅，咁可能至於答題嘅時候咧，就大家會咁樣樣答。咁大家究竟係乖乖地完全唔用 AI 定係如果禁咗嘅話，會唔會用咧？咁呢個就唔作準啦，咁不過照擺喺度。咁提一提啦，呢份嘅 PowerPoint 都係用 AI 整嘅，咁咪符合翻我哋嘅主題。咁啊用 AI 整一稿之後再做修飾，咁就唔係完全 AI 入 AI 直出嘅，係一定要改嘅。最多人用嘅 AI 就係 POE 啦、DeepSeek 啦、Perplexity 啦。咁另外 Microsoft Copilot 啦，就係有商用版同埋家用版嘅。咁呢度就你見到啦，如果我冇執到嘅話，就會變成咁嘅情況。咁我呢兩條數唔緊要加埋一齊啦，Copilot 都多人用嘅。咁呢三個有咩特色咧？呢三個咧都係免費可以用嘅。POE 咧就每個日咧就有 quota 嘅，即係免費就有 quota。如果俾月費有幾十蚊嘅月費啦，或者百幾蚊月費啦，咁免費都可以用嘅。如果你個量用得唔多咧，都可以用免費嘅。DeepSeek 真係完全免費啦，內地嘅 AI 啦。Perplexity 咧都係局部免費，咁俾錢就會多啲功能啦。Grok 咧都咁我之後偷雞加翻落去嘅，一開始 set 個 question，有十幾個人答嘅時候都未擺落去，之後我發覺有人答我擺翻落去啦。咁其實應該再多啲嘅。Grok 咧就十零個啦。咁 Grok 有咩特性咧？都係免費嘅，免費都已經好勁噶啦。咁呢度所有嘅特色咧都係免費啦，同埋唔使用 VPN 嘅。咁到要 ChatGPT 咧，要俾錢再加用 VPN 嘅就少啲人用啦，咁都好正常。咁另外有冇人用 Notebook LM 諸如此類佢 AI 咧，就發覺咧就冇乜人用 Notebook LM 嘅，咁因為要用 VPN。咁另外有啲朋友仔會用大陸個 AI 啦，譬如豆包啦，Google 嘅 Gemini 啦，咁呢個係唔係 POE 太監版嘅 Gemini？因為 POE 又好似有超級市場咁嘅，因為 POE 有唔同嘅 AI model 喺上面。咁但係就正如大家喺超級市場買 Starbucks 嘅咖啡啦，咁你諗下超級市場咪賣晒咁多種 Starbucks 可以賣嘅咖啡咧？咁我答案好明顯唔係啦。咁你去 Starbucks 嘅門市係會買得更多種類嘅咖啡啦。一個超級市場所供應嘅東西一定係啊、種類係多嘅，但係咧就唔夠專。咁 POE 個情況都一樣噶啦。咁你用真嘅 ChatGPT 同用 POE 嘅 ChatGPT 咧，咁樣個分別都好大。因為 POE 主要都係用 Chatbox 嘅功能咁樣去
response to 你嘅 request 咁咯。咁但係真嘅 ChatGPT 係多啲功能。咁大家用 AI 嚟做乜咧？咁寫電郵都好合理啦，最多人揀。因為最 basic 嘅用法就係用嚟執電郵啦。咁大家平時寫電郵可能有啲 grammar 錯，又或者我想快啲寫完啦，我覆個客整個 quotation 呢啲又收唔到錢嘅東西，但係我又要做嘅嘢咧，咁我不如盡快做咗佢啦。咁呢啲係咯，send email 呢啲就係一啲顯露唔到自己工作價值，但係又一定每一日都要做嘅嘢，咁啊盡快做完佢啦。另外咧，潤色文字啦，或者加埋翻譯啦，翻譯我嗰陣時冇特別寫，不過可以計埋嘅。收輯啲文字啦，令佢寫得靚仔啲啊，咁都多人用。41個 out of 60個。搜集資料啦，上去睇下啲 rules 啊、ordinance 啊、K 框嗰啲嘢，36個啦，都多嘅。Minutes 就開始少啲人用啦，19個人就係用嚟寫 minutes，寫 blog minutes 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因為寫 blog minutes 可能涉及到公司嘅敏感資料，可能大家都未習慣去到將 AI 用嚟寫 minutes。咁其實你寫 minutes 嘅時候，你可以將啲私隱資料 redain 咗佢，即係遮咗佢，咁你可以用嚟照寫 minutes 都得嘅。咁你寫完個稿，你咪先再抌翻落去，再加翻啲 detail 上去都得嘅。PowerPoint present 啦，得6個人揀啦。咁點解咁少人揀咧？咁可能本身有一啲 concept 嘅工作唔需要整 PowerPoint 嘅。咁變相呢個就有少少 tricky 啊，得6個人嘅話。咁頭先都講過呢個 PowerPoint 都用 AI 整嘅，咁其實都幾靚仔啦，咁都出得街，咁我執一執啦，就將佢變成 PPT format 就擺落去 PowerPoint 度再執。Technical task 咧，用嚟生成圖啦，speech to text conversion 啦，coding 啦，咁啊唔係好多人嘅都係呢啲比較進階啲嘅 technique 就比較少人用。咁 Excel 有得用 VBA 有得寫 code 噶嘛，咁有啲同學都有用，好少啦，不過就。咁大家見到個結論咧，就係其實喺使用AI 嘅application 上面，大家其實有好多進步空間，可以用多啲唔同嘅 function 咯。咁其實資料搜集 AI 都有一定準確度嘅，當然唔係100% 準啦。咁當然都要靠我哋嘅 domain knowledge 去到 make 個 judgment。training 啦，咁大家原來90成嘅人都係盲摸摸去玩 AI 嘅喎，冇接受 training 就自己試啦。咁另外93%係沒有公司去資助或者去上啲堂啦，所以變相大家都唔會真係上。咁都個理由都好明顯嘅，因為大家要上啲 concept 課外課程啊，或者其他專業進修課程咧，都未必有時間嘅時候咧，仲要你上 AI 嘅課堂，其實咧都好吃力嘅，即係大家都好攰啊嘛，翻完工都仲要花咁多時間，仲要翻到屋企又要打理家頭細務，跟住可能要湊仔湊女。咁其實大家都好忙，咁都好明白。如果公司唔支持嘅話，其實大家都未必真係走去上堂，用咪用咯。即係好似 Excel PowerPoint Word 到要用嘅時候咪用咯。好似 CSA 咁工作上需要用咪用咯。咁但係唔會特登走去學，因為冇俾錢。咁用就煮到埋先食啦。咁呢個都合理嘅。咁睇到啦。另外咧 VPN 啦，咁就有30% 嘅同學話有用 VPN 嘅，用嘅 VPN 咧 Surfshark 啦，咁呢個賣廣告賣得最多噶啦，周街都有人賣廣告，KOL 啊、YouTuber 啊賣廣告，NordVPN 都有時人賣廣告嘅，Proton 啊、ForClient 啊等等嗰啲咧就比較少啲。咁但係用 VPN 其實就唔一定就係用嚟做 AI 嘅，咁純粹可能想自己上網。唔好俾人偵測到個軌跡咁，所以用 VPN 嘅。即係一開始用 VPN 嘅原因，唔係就係為咗用 Generative AI，其實有其他原因嘅。咁但係用 VPN 有個問題咧，就係會令到個網絡好慢，就好似偽單咁啊，有時。咁所以咧，用 VPN 去用 AI 都有個問題，就係慢得滯，慢得滯有時都冇乜心機用。咁VPN 其實都好平嘅，一個月就幾十蚊啦，咁一年就1000蚊都唔使嘅，睇下用咩 plan 啦，成日都有好多優惠嘅。咁嗰啲優惠好 tricky 嘅，一時又話平幾多，一時又話平幾多，咁你唔識撳咧，就可能會買貴咗嘅。一個月你如果你 join 一個月嗰啲 VPN 咧，一定好貴，咁嗰啲就唔抵玩。
咁跟住我哋睇下大家用 Generative AI 覺得佢有幾準啦。咁大家評嘅分都還好，3.45分啦，平均分。有幾個人就揀5分啦，大部分人都係揀4同3分啦。佢哋就覺得 AI 都算準嘅，中間啦。咁但係至於佢覺得自己用 AI 用成點咧，咁又冇一個人揀5分嘅，揀4分嘅都少啦，最多人揀3分，就覺得自己麻麻地。咁麻麻地咁即係有大進步空間啦。咁因為大家都冇上堂，咁啊自己盲摸摸，咁覺得自己嘅 generative AI 嘅 knowledge 就好有限，都合理嘅。即係你問我，我都覺得自己嘅 knowledge 好有限。咁其實啲 AI 嘅 new function 啊，新嘅 version 啊，日日都喺度 update 緊啊，你追唔切嘅根本就，你自己要識得取個平衡，究竟追到乜嘢程度就停。咁依家用 AI，大家遇到啲咩挑戰咧？就係準確性嘅問題啦，咁啊會出現幻覺啦，會出咗啲唔啱嘅結果出嚟啦，咁呢個好正常啦。Prompt engineering 啦，大家唔識寫 prompt 啦，唔識打指令啦，叫 AI 做嘢啦，咁啊令到結果就出嚟唔係幾好啦。咁我哋電腦有一句術語咧，就係話 garbage in, garbage out。咁你打嘅指令打得衰咧，咁你出嚟嘅結果都係衰，咁好正常。verification list 啦，咁啊要人手去到 verify 啲資料啦，咁好正常要人手 verify 嘅。咁如果 AI 乜都做得晒，咁大家仲有得鬥自己份糧咩？咁我好老實講，咁啊當然要人手啦，暫時之後嘅事冇人知啦。data privacy 啊，咁究竟我乜嘢可以抌落 AI 用，乜嘢唔可以抌落 AI 用咧？即係好似呢份問卷咁，我做乜要抌落 AI 度用咧？咁因為我 just 過其實冇啲特別嘅個人資料係 show 到出嚟，係 recognize 到係某個人嘅，咁都係好多啲好 general 嘅資料。咁我經過 judge 文之後咧，發覺可以抌落 AI 度幫手，然之後咧就 AI 幫手 gen 咗呢個 PowerPoint 啦。咁呢個 PowerPoint 咧，我哋用咩整咧？用 Gamma 整嘅。咁 Gamma 用免費 version 啦，咁啊淨係 gen 得10頁嘅啫。咁所以頭嗰10頁係 Gamma 整嘅。咁你見到啦，其實我可以改幅圖啦，即係我如果想改咧，我可以 edit 個 image 然之後改嘅。咁呢個好處就係可以改啦。咁我抌落去 PowerPoint 嘅時候咧，佢就會慢咗，佢就會啲 format 會走位嘅。個問題就係會走位擺入個 PowerPoint 度。咁所以咧，盡量如果執就喺度執會好啲嘅。不過有一個問題就係依賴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啲 AI 咧就會好似早幾日啦，AWS 啊，Amazon Web Service 啊出現咗問題啊，然之後有好多個 AI 嘅 service 啦就停止運作咗，因為佢哋用個雲端伺服器就係用 Amazon，咁 Amazon 死機佢就一齊死。咁但係太過依賴個雲端嘅話咧，就有嗰啲問題，所以我都 prefer 用 PowerPoint 嘅情況執就會好啲。咁即係假設你要做個 presentation，然之後你擺咗 presentation 上 Canva 咧，咁 Canva 輕機咧，咁你有個重要 presentation，咁你就企喺度啊，咁啊呢個係一個危險嚟嘅。咁你見到幾靚仔啦？Future expectation 啦，咁大家期望可以 draft 到 board paper minutes 啊 resolution 啊，做到啲 regulatory update 嘅 summary 啊，唔使自己睇餐懵啊。有人 summarize 咗一轉，佢先再決定睇唔睇 details 啊。做下啲 legal drafting 啊，做下啲 governance 相關嘅工作啊。咁如果隻手得閒咗啊，可以做多啲 CG 嘢啦，做下 research 咯，睇下 contract 啊，做下 ESG report 啊。減少啲 admin work 啊，睇下可唔可以自動化啲 admin work 啊，即係譬如整個 annual return 嘅annual return AGM 計啲 deadline 嗰啲，可唔可以 auto 去計咧？咁其實呢個 Excel 做到嘅，如果真係要做咁都唔使用 AI。咁呢啲有啲例子啊，大家寫免費版本限制。咁啊，使用次數受限，影響日常使用效率。因為其實大家都應該要知道啦，用 AI 咁大家都知人哋整個 AI server 出嚟係燒好多錢先整咗出嚟嘅。
咁如果你覺得個 AI 好用，咁你可行情況下咪俾錢咯。咁呢個世界唔會有免費午餐噶嘛。咁佢都係燒錢嘅啫，依家都係搶客嘅啫，大家都係。咁暫時都未有人 afford 到係真係完全免費，所有功能都有。咁某幾間有啦，咁你用開嗰個，如果你想繼續用，你俾錢啦，都唔係好貴嘅，幾十蚊一個月或者百零蚊一個月。咁講緊幫你手好多喎。功能局限啊，純粹你唔知道可以做啲乜啫，咁啊要自己再研究下啦，呢啲就。可唔可以做下 KYC AML 模板咧？又可以嘅，不過你要知道，其實你要知道個 encoder 係乜嘢樣，你先叫到佢整到嘅喎。你都唔知個 encoder 咩樣，咁啊整一個似模似樣嘅，究竟你知唔知用唔用得咧？啱唔啱使咧？咁有一個問題喎，所以都要有 domain knowledge，即係嗰個學科嗰個 knowledge，嗰個領域嗰個 knowledge。整完出嚟我都唔知得唔得嘅，哇！我整到好似似模似樣喎，整得好過我喎，咁但係我都唔知得唔得。咁啊，呢個問題就係會發生喺大家身上，用嚟修改 NDA 啊等等啊咁諸如此類嗰啲嘢，大家可以睇下呢份 PowerPoint 嘅 slide 可以俾大家睇翻就可以揾到噶啦。咁大家冇上過 AI 課程啦，90成有冇興趣上咧？咁都有70成左右嘅同學話有興趣上。係咯，咁其實 AI training 就坊間有好多啊，咁但係專課 concept 嘅就當然暫時未有啦，因為專課 concept 嘅 training 一定係要對於 concept 嘅知識有一定嘅 knowledge 先可以整到個專課 concept 噶啦，咁呢啲要 tailor made 啦。咁有咩 recommendation 咧？咁個 adoption rate 都高啊90成啦，大家用 Prompt 用 DeepSeek 比較多啦。咁啊，建議公司資助大家學下 AI 啦。咁啊，學 AI 都唔係好貴啫，又或者網上面都有好多免費嘅課程嘅，不過咧就針對性唔夠強啦，成日都講針對性啫嘛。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圖書館都免費可以睇到噶，但係點解大家有時要走去上堂，唔去圖書館睇？咁有分別噶嘛？當然係有分別先係咁啦。咁啊，完結之前，我想俾大家睇一睇我整呢個 PowerPoint 嘅過程係點樣樣啦。咁講一講少少。咁首先啦，呢份問卷係咁樣樣嘅，我用 Google Form 去整嘅，咁啊收集到呢啲東西啦，然之後咧，我就將佢變成一個 Excel 嘅 format，跟住咧再用 Grok 去到變成一啲分析，跟住變完啲分析之後，我再抌落去呢度，俾個 prompt 佢叫佢整，因為 Grok 已經幫我將佢分做唔同嘅 slides，咁佢又幫我整咗咁多張 slide。咁我本身嗰個 prompt 嗰個指令咧，我有寫明係 slide one、slide two、slide three 嗰啲嘢，佢識得幫我分埋，佢幫我鏟埋啲字添，slide one、slide two 嗰啲冇出現到呢度，佢係智能嘅依家就。咁但係有個問題啊，呢個咧你可以將佢轉色，你可以轉嘅，嗱咁啊靚仔啲啦，咁啊可以轉嘅，咁呢啲可以轉嘅，咁又叫好啲啦，已經幾先進啦，Gamma 呢個叫。咁另外其實我有用第二個 app 去整嘅，咁啊呢個叫 Skyward 啦，咁佢整出嚟咧都好似 OK 嘅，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度暫時睇到 OK 啦，幾靚仔，但係去到呢度咧，嗰個咧佢出唔晒啲字啊，咁我又喐唔到啊，咁我就唔識搞咯，可能搞到嘅，不過冇時間搞，費事嘥時間啦，見到遮咗啲字，佢係有出嘅，不過遮咗啦，佢又唔識得幫我 adjust 呢個有個問題出現，呢度都係啦，少啲字 cut 咗咯。咁其他都幾靚仔嘅，睇落去，即係大致上係可以滿意啦。呢度咧佢又唔識得幫我做得好啲，即係我如果喐咧，喐唔見咗嘅，我話冇咁好啦，有啲問題出現嘅。不過叫做係比較少問題啦。但係咧，如果完全依賴佢整PowerPoint 嘅話，我要執就執唔到呢啲位就好煩。咁睇下你用唔用啦，其實都好靚仔啦已經。哇，呢啲都幾靚仔，靚仔過頭先嗰個啦。咁但係頭先嗰個點解揀咧？因為比較穩陣啲，
改咧，我容易改好多。即係我哋成日講咧，咁我哋都要睇嗱，呢個 Enterprise 就冇出到啦，因為太長。咁其實我可以掹翻長佢嘅，即係我可以掹翻長佢。喂，咁你唔好寫咁長啦。咁啊可以咁樣咧，即係我解翻短咧，咁佢又可以出翻出嚟啦。咁啊要自己人手執啦。show value 啊，可以 show 埋幾多個 number，我冇教到啦，又可以 show 埋嘅。27、24、17、15可以 show 埋出嚟。咁你就變相咧就係咁樣樣啦。咁咧之前我哋 PowerPoint 都會用 Canva，有人問 Canva 好啲啊，定係用 Gamma 好啲啊？Canva 嘅用法同 Gamma 有少少唔同。Canva 都有好多版嘅，嗱呢個 Canva 啦，即係如果我好清楚知道自己想做乜嘅話，我就用呢個 Canva 啦，咁啊快捷啲啊，費事 AI 督嚟督去。因為我自己我有自己嘅 format 想 present 嘅時候，我就未必用呢個 Gamma 啦。不過都係要你自己試嘅啦。其實究竟做成點，你問我各有各好處啦，都係要試嘅啦。咁 Canva 同埋 Gamma 都係主流，大家用嚟整 PowerPoint 嘅工具啦，暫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咁我會將個 PowerPoint 嘅 slide 就擺喺 Patreon 度，咁大家可以 join Patreon 嘅免費會員，咁就會見到啦。咁係咁多先，今日係啦，大家可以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咁就之後會整多啲唔同嘅片去講下唔同嘅 concept 嘅 topic。